一到咗春夏天咧，屋企夜晚咧最怕就係見到咧有好多小強出嚟開 party 啦，仲要係勁多好細隻噶啦。咁你哋平時點樣處理小強嘅咧？最多咧應該就係用殺蟲噴霧啦，跟住就搞到成屋都勁臭啦。跟住仲有人咧就會擺好多嗰啲曱甴屋喺屋企啦。咁但係咧嘅問題就係，你第二日咧就會見到有好多屍體喺你個屋企嗰度啦，你仲要自己走去收屍啦。咁因為我哋都曾經受過呢啲問題困擾啦，咁所以 Lily 咧就諗咗呢個配方出嚟咧，最後咧就係好意料之外地咧係非常之有用嘅。咁呢支咧就叫做北斗威啦，驅蚊蟲小強精油，咁係15ml嚟嘅，全天然啦，香氣非常之清香嘅，完全唔似傳統嘅一啲驅蟲啊嗰啲咁攻鼻咯。咁佢可以有效地驅趕蚊啦、蟻啦、跳蚤啦，同埋曱甴嘅。咁仲有咧就係抗菌啦、除臭啦、去噏味嘅。重點咧就係佢係驅趕咯，唔係殺死咯。咁所以咧就唔會係周地都有屍體啦，係咪？咁咧8個精油現一啦，咁有薰衣草啦、茶樹啦、天竺葵啦、尤加利啦、薄荷啦、雪松啦、廣藿香啦同埋香茅嘅。好啦，呢一個精油同埋個擴香木咧個用法係非常之簡單嘅。咁咧你哋可以咧將5至6滴啦，就滴喺個擴香木嗰度啦。咁就平均大約每3至4日就補一次啦。咁你哋就將個擴香木咧就放喺小強會出沒嘅地方啦，例如櫥櫃啊、廁所一啲櫃啊或者衣櫃入邊啦。咁咧以前咧我哋屋企咧都會有好多啲好細隻嘅曱甴啦。咁其實基本上咧你用完幾日至1個星期咧，你就會發現咧嗰啲曱甴仔咧係會搬走晒，係會冇晒噶啦。咁而第二個用途咧就係可以你將個精油放落水啦，或者酒精啦，又或者就咁滴落嗰啲棉花嗰度。咁咧你滴咗落去之後咧，就將佢擺喺啲蟻啊或者曱甴會出沒嘅地方咧，咁亦都可以驅趕佢哋咯。咁而第3個方法咧，好多客人咧就會攞呢個香薰油咧，就會滴落擴香機，咁即係就可以用埋嚟到驅蚊咯。咁而最後咧就提一提，如果你哋屋企有寵物嘅話咧，就記得唔好俾佢哋舐到咯。咁而嗰個擴香木咧，你哋就可以擺喺啲櫃入邊咯。咁呢支精油咧真係好香嘅，完全顛覆咗你咧對驅蚊蟲產品嘅固有印象咯。